2026年最新雙層陶瓷濾杯，咁就俾我哋呢邊做開箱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實物啦，咁樣304不鏽鋼嚟嘅。咁佢就將一啲概念再改進咗。一個好大嘅重點就係，除咗佢唔會好似之前咁樣會打爛之外咧，咁台灣嘅 designer 咧係將佢呢一個閥門位咧就轉咗做一個金屬嘅片，個位咧其實同舊式嗰個設計亦都會好唔同，會改進咗嘅。咁佢可以 hold 嘅時間，例如呢個可能得2分鐘，咁呢個其實個時間咧係會再做得長咗。見到佢個用料上面咧都係紮實咗啦。304不鏽鋼物料咧，咁佢個抗酸性就會比較高。雙層不鏽鋼咧，其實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令到你咖啡個溫度控制得更加好啦。着重一個咖啡嘅溫度，你希望佢出杯嘅時候都係一個88度或者可能80度，希望你喺出杯嘅時候同你攞杯咖啡出嚟嘅時候係一樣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個都係可以控制得好好啊。